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嘅唔係棉花糖，但係佢哋會被迫營業中啊。好啦，講翻正題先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其實係呢條好有神秘色嘅一條螢石嚟嘅。咁螢石佢有咩功效呢？咁我哋當然會有少少嘅秘聞啦。佢除咗可以幫你提升第六感啊、直覺啊、靈感啊呢啲之外呢，佢仲有一個隱藏嘅功效。其實就係防小人啦。呢個功效其實唔係好多人會知嘅。咁之前我都介紹過俾一啲朋友去試下啦。咁例如佢翻工嘅，可能遇到啲冇咁好嘅同事啊咁樣嘅，或者下屬啦。咁咧我就建議過佢可以試下擺螢石嘅一啲柱仔啊、一啲波仔啊咁樣嘅。係啦，咁佢擺完之後咧都有個 feedback 俾翻我嘅，就係咧。有一啲唔好嘅同事咧，會自己走嘅，係啦，自動辭職咁啦。所以咧，呢個係一個小小嘅秘密嚟啦。嗱，咁呢條嚟講咧，佢嘅 size 我度一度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好，大概就10mm 到，係啦，咁靚嘅，當然會試埋上手俾大家睇睇佢啦，睇下個上手效果先。係啦，哇！夠晒靚啦，好，咁希望咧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啦。咁同埋，如果想知多少少唔同水晶嘅秘聞咧，都可以留言同翻我講嘅，我就盡量講翻俾大家聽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段片嘅，可以 like share 俾朋友啦。咁如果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。咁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